講，根本都冇腳影中。係啊，但係佢有腳影，但係燙個波打得好，好斜啊！我呢球嗰嚿。個個都褪，都唔敢乜，個個都褪住嚟。你係真係貼身嗰度。係啊，一定貼身咯。好尤其頭先我哋猜股神，因為個個都貼身啊嘛。係，仲有其實佢哋個速度咧，唔係話特別，即係可以打到你咧，所以就唔使話留一兩個身位住佢爆啊嘛。如果你自家生係成爆都冇得爆啦，你封咗係轉身嗰個路線，你個人封咗係轉身個路線，佢爆都冇得爆。但係如果你離開咗一兩個身位咧，佢一轉身呢度啊！如果你唔逼佢，咪轉身咯。你一逼佢，我就已經翻到嚟。你唔逼佢，佢兩個一齊。阿識啊，嗰下嚟中谷嘅，嗰下你冇逼啊，大師。有逼。我話佢就逼咗，我先有時間翻落嚟幫佢。大鑊3打1，冇啊！算呢個冇啊，呢個就。水輪流轉啊！而家嚟㗎，解到佢撞到佢。所以開埋啦，唔好吹啊，唔好吹。好，夠鐘一節，一節。應該你打路閘，焗翻阿嘉豪打中間，咁就穩陣。呢條遠穩陣，我打落去，你打閘上去㗎啦。你快啊嘛！我落咗去攻勢先，冇人拉空啊，個幾死。仲有一節，拉屎節，拉屎一節。聽唔聽啊？你哋用？左啲。咩啊？5分鐘後。繼續開喎。係啊。間快喎。
冇人上啊！我哋順咗啊！邊有人上啊？屌佢哋，係咁上去攰撚度執。都幾黑幾咁。我唔上去都好啲啊！冇幾好。交波啊！交失。屌我一交失咗之後，全部喺度交晒，係咁交失。明白啦，翻唔到啦，跑唔嚟真係都要交失2球啫，都唔係咁回饋俾我啊！交失2球回饋幾廿球俾我，哎呀！真係發係真係發呢！你一場大嗰個跑唔喐間，以前狀態冇理由追佢唔到㗎嘛。我追唔到㗎，冇理由追唔到㗎。我真係追唔到。屌佢出都唔出下嘅，阿莊宇企喺個籠嗰度。我咧，裝啲幾頭波電單都放棄咗㗎。咁你出嚟扮下嘢都好啊！我企喺度，嚟啊！左定右啊！左定右啊！仲一煲佢諗住阿莊呢會出嚟。裝呢幾頭仲企咗喺後邊。企喺度，左定右啊！左定右。我頭先問啦，你出少少都好啊，大佬，企喺個籠嗰度啊！冇得白直情冇得。唔係啊，我唔係話你要撲啊點咩？你出唔係出嚟贏，你下去空啊！下佢度，你企喺個籠嗰度，佢一攞輕鬆啊，幾輕鬆啊！佢係知唔明佢話？我企喺度，你左定右啊？你話左右啦，唔緊要㗎。唔係我追唔到，我即係好似你個穿咗嗰球，你唔追唔到唔緊要啊！大佬你出嚟行下，你揼2步已經驚㗎啦！你又 keep 啊？咁佢唔驚啊？哦，你點會唔驚啊？你話？你冇動作，冇動作。唔係佢企入面啊，人哋攞，哦你入面正啊！冇咁死魚㗎。唉，冇乜鬥心。唉，唔係咁，我哋係失咗，你都幫我哋防翻1-2球出嚟啊！冇咩話？我哋失啫，係咪先？想㗎，因為會冇追人。追唔到啊！追唔到㗎啦！追唔到啦！你門係靠你食糊㗎，大佬。唔係我哋失我哋問題，咁你都出嚟大嘢。唔係你要做動作，你唔係企度做人柱啊？養下都要。唔係啊！你咁闊，你喺入面幾撈闊啊？人哋望住。冇反應係冇反應。唉呀！凍曬啲腳。交出去2球。啊，sorry。冇人。來咗。衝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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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呀！拉斯同莊尼都抗入。我有時我都唔知講咩好。輸6球係咪？冇拉到球唔知。5球入2球，即係輸3球。入3球。哦，咁都好啫，都係故意啫。有底。你哋個個都諗住啊！唔係㗎，好搏盡㗎。好啫，即係貪到啲。阿叔好慢動作喎，佢呢真係仲痛緊喎。喂，靚仔，唔好入去啊！點解撞你飛出去啊？
走，走，喂，點啊你？我見到下仲有好慢咁樣動作，扯住啊！啲條魚扯落去啦。可能呢個位做人都唔知咩原因，乜都撞咗神經喎。乜都呢隻左腳有冇鼻啊？係啊，飛啊，咁就係痛唔痛啊？鼻飛啊，咁啊，鼻有痛啊？嗰個扯到點痛㗎喎？呢個反而冇咁緊要，有鼻有痛。呢個你即係呢個位啊？喂，搓下你點啊？乜嘢做過晒啦？撞緊神經啊！好似我老豆咁啊！我哋嗰時電信都做翻。你話咩啊？咁左定啫？定係就嗰就嗰四五節嗰度，歪咗嘅？你嗰啲跌咗，哎呀！歪咗啊！即係少移位，少少移位，啦。係咯。我先叔，走。你就哦，真係要坐。唉，慢慢啦，慢啦，呢啲人。而家有幾時打風呢？仲喺度。我係識啊，嗰陣時嗰啲認真又做，咩又做，有冇叫佢教啲伸展拉筋動作啊？乜嘢都做晒，要做咁教啲我之後，我揾做啲。咁你有冇使唔使留腰？呢個就琴日先試過，我又覺得冇乜用，我先再睇埋佢。但係唔係啊？通常你個骨移咗少少咧，有啲圓啲位啲咧，通常叫驚你冧啊，叫攬腰風啊！我外母又係，我老豆嗰排又係就係腰啊，跟住 check 翻做乜神經位嘅，佢都係左腳。佢左定右啦？左。我舊時都要叫佢按摩大髀啊，我推鬆佢，我識住得我話冇啦，咁搞要推鬆佢啊，順啲，跟住行啲就冇，跟住行咯。呢啲冇辦法㗎啦。你睇個我條先睇到10幾次，咁啊佢即係睇完之後都好似好多。別高！哎呀，打唔到佢。佢呢個你條都係同你搓啊、捽啊。係啊。你冇人甚至你針灸啊、舒緩啊、抽血啊，乜都做。咁你都照咗啦，係個腰椎骨嗰位啊，拍得成啲線之後。唔射嘅呢個，點解啊？頭先嗰個唔射嘅。睇唔到嘅，佢個位可能咧。哦，可能個人遮住喎。佢見到咁順啊嘛。雙腳拍門都打咩手啫？冇嘢啊！呢下冇嘢啊！雙腳拍門係咁樣得。唔係你咁爆係啊！係啊，係夾你咯。一閂埋嚟冇嘢，呢度覺得好正啊！如果你係我係嗰個爆我都集咗咪集咗。我同執片啫。得。喂！唔係啊，佢係咁踢佢啊嘛。佢勾佢隻腳，係啊，勾係咁勾。阿超喺前面，點解佢喺後面勾啊？屌你！
剩翻啲佢一個。整人嘅，加油！如果唔得點樣？再嚟啦！佢俾人刪咗一支閘，問得滯。係刪正常我覺得。我覺得真係冇嘢喎。我覺得冇嘢真係。食㗎啦！喂！踢波喂！屌你咁粗做咩喂？哦，休息。係咁撩，係咁撩。換嗰個入去啊！夠鐘啊！屌係咁踢，係咁踢。吹下個招對踢，跛嘢真係。夠鐘啊！夠鐘啦，睇下。夠鐘啊！9點啊！9點未啊？9點啊！9點走。9點啊！食飯啦！走啦，食飯。9點啦，跟住有嘢啊！德哥你去沖涼啊，德哥。食飯。屌你係咁踢，係咁踢。收，喂，恭喜，很早就見，大家好嘛？見到你最開心。見到你好開心㗎，個個啲